记得我喺度同佢讲我爱你。第一次嚟呢度就喺五支旗杆等，第一次见到明星。星期日喺度行街会撞到朋友，星期三一样会撞到朋友。记得放工嚟呢度拍拖，拍拖嚟呢度买嘢，买完嘢啱啱到数。就喺嗰刻，我心里面讲句我爱你。你系中意呢度嘅一个海港，只有一个海港城。